咁跟住落嚟做另外一個啦，就係喺張凳嗰度去幫我哋咧鬆下我哋後邊坐骨神經啊啲 pat pat 啊腰痛嘅問題啦。咁我哋咧坐嘅時候亦都係啦，擘翻開隻腳，同你嘅凳腳嘅闊度差唔多啦。咁你挺直條腰先，坐咧就唔好坐晒入去喎，坐半張凳或者1/3張凳，只要你穩陣就得啦。咁坐咗之後咧，你晾住隻腳。咁咧頭先上堂嗰陣時，我哋都做過㗎啦，喺公園嗰度。咁就係咧，我哋將隻腳打橫。咁咧，你個腳眼唔好揞住個大髀，褪出啲就得啦。咁樣搖下佢，搖下佢。鬆下佢先，無論你落到幾多，你只要鬆下佢。咁你鬆分零鐘到啦，你自己鬆啦，冇乜所謂嘅。你鬆完之後咧，就撳住個膝頭，挺起胸膛，拱個身出去，唔好窩住個膊頭或者個背脊。我哋要挺直，落唔到幾多就唔好落，知唔知？好啦，向咗前之後咧，腳板個方向移過去，隻手再撳多啲個膝頭嘅位置，跟住再轉膊頭。轉腰轉頸，個頭望個後方。咁咧，同時咧，隻手撳膝頭嘅時候，再俾佢用啲力撳落去，再轉多啲。跟住咧，幾個呼吸之後，慢慢轉翻去正前方地下嘅位置，然之後先至吸氣，拉個人上嚟，拉高拉長，呼氣放鬆。然之後咧，再做多一個辛苦啲嘅，就係兩隻手向前，向住你踩住地下嗰隻腳垂落去。咁樣做落去，一路落去，放鬆頭，放鬆頸，耷低，落到幾多就幾多啦。你覺得夠咧，就停啦。大力嘅吸，大力嘅呼，亦都係5至10個呼吸。然之後咧，個頭依然耷低㗎嚇。咁慢慢將個手咧一路升上嚟，條腰一路拉啦。隻手上到嚟個頭個膊頭睇唔睇到？我都係耷低㗎。然之後撳住膝頭，挺翻直條腰，慢慢條頸椎個7節慢慢上嚟。吸氣拉長，將個頭望一望天花，呼氣放鬆。咁咧，你成條脊骨咧就會好舒服咁樣伸展過。跟住唔好喐喎，隻手托住個膝頭，托上嚟，將隻腳擺埋啲。如果我哋呢邊嘅膝頭，我哋用另外一隻手攬住佢，攬咗之後，同一邊嘅手遞高，挺直條腰，轉去後邊，扶住你嘅耳 pan，再將個人轉多少少。即係你個 pat pat 擰少少唔緊要嘅，轉多少少，吸氣呼氣，然之後先慢慢轉翻過嚟，慢慢鬆翻開隻腳，慢慢喐一喐佢，鬆下佢。咁咧做完左邊就做右邊，即係重複做翻同一個動作，咁咧你就會覺得舒服啲嘅。